嚟到今日王者將軍漢堡優先試食嘅 party。頭先入場嘅時候咧，大家應該會拎到手帶啦、線啦、歌詞卡同埋一張非常重要嘅紅色號碼牌，大家 check 下有冇先。冇嘅話，而家請舉手，我哋嘅同事係會過嚟補給㗎。係有齊㗎啦嘛，係咪先？咁咧，而家咧大家就坐定定啦。之後咧，我哋會有專人咧將啲嘢食送到去你哋嘅眼前㗎啦。大家咧就乖乖地全程坐喺自己個位度，舒服咁樣享受大會幫大家準備今晚一個咁開心嘅 party 同埋節目咧就可以㗎啦。而家咧，我哋麥當勞嘅同事咧會向在座各位派發一張神秘嘅珍藏但係大家可唔可以應承我，收到嘅時候千祈唔好拆開，因為陣間我哋會一齊同時拆開嘅，好唔好？知道大家好興奮㗎，但係大家應承我，千祈唔好拆開 ，OK？ 咁我哋咧就到時一齊揭曉入邊究竟係張乜嘢卡啊！我哋嘅活動咧好快開始，大家準備好個開心開 party 嘅心情就可以㗎啦。記住唔好拆開嘅卡，應承我好唔好？好，我哋轉頭見啦。仲有冇？
係咩？想問 MC Script 咧有一個位我考下大家得翻有啲咩咧？第五蚊俾觀眾呢個動作係咪真係要做㗎？即係唔係我哋講？麥當勞App嘅會員大家好，大家可以當冇見過我，好似第一次出場咁樣，好似第一次見大家咁樣嘅鏡頭咧，其實可以去翻呢邊先嘅，因為咧係啦，大家都明㗎啦，有啲嘢。好啦，首先咧就有一啲好得意嘅嘢，啱啱我都講過，你哋應該手上邊係攞晒好多卡啊、號碼牌啊，咁我其實咧見到好似呢位朋友仔咧攞嚟墊台嗰張紅色嘢，其實係一把扇嚟嘅，係好好玩喎！大家首先舉起嗰張嘢先，係啦，然之後咧個玩法係點咧？係拍喺手㗎，掌聲嚟㗎，係啊，耶！多啲歡迎大家嚟到啊！首先咧，好多謝大家，係 OK 㗎啦，係呢個唔得㗎啦，陣間咧隨時我就叫你哋掌聲嘅時候就可以再拍啦嚇。好，咁首先咧好多謝大家對麥當勞嘅支持啦，俾啲掌聲自己先，耶！我想講你哋真係非常犀利，係因為尋日你哋用短2分鐘之內，用 App 入邊嘅500積分就搶到今日王者將軍漢堡優先試食嘅 party 嘅入場券啦！我想問你哋平時係咪搶開演唱會飛㗎？嗰隻手係咪咁樣用啊？係咪？咁咧其實咧都今次證明咗平時儲埋嘅積分咧係真係有用㗎。我哋麥當勞 App 咧其實會搞好多專屬嘅活動啦、福利啦，同埋咧好似換購潮物，又或者好似今日咁呢個咁特別嘅活動，有得玩有得食，我哋仲會有驚喜嘅。咁大家咧記住，平時買麥當勞啊都要開個 App 儲分，知唔知啊？千祈唔好走寶啦嚇！好啦，首先咧嚟一個熱身題先。大家今日到底係嚟食啲乜嘢嘅咧？我啱啱講過㗎啦，王者將軍漢堡全部都好犀利啦，就係聽日先會正式全線推出嘅全新王者將軍漢堡，你哋係全港第一批試食，我都未食過嘅時候，你哋就食到啦，叻唔叻啊？係啊，咁呢個王者咧係唔嘢少啊，佢係大家最愛嘅玉子將軍漢堡嘅升級版嚟嘅喎，咁所以咧大家咧陣間大啖咬落去之前咧，我哋又準備咗第一個嘅小驚喜俾大家先，就係新鮮滾熱辣，出面係冇睇過未出街嘅第2輪嘅電視廣告，你哋都係全港第一批睇到嘅，係咪好勁？咁我哋即刻去片。我知道，我哋一定會做。我知道，我哋唔會再講再見。轉世相逢，經典重塑。全新王者
將軍漢堡加入香港鮮為一將。麥當勞約定你，仲有常茶社I'm loving it。係咪好正啊？嗱，我知道咧，大家都係非常之中意《無時空之戀》呢一首歌啦。個 MV 係咪 loop 咗好多次？係咪？係啦，咁啊，大家咧，我知道過去嘅2星期左右咧，大家都要隔住個 mon 啦，去睇古生啦，去睇 Jessica 啦，即係睇到唔同嘅主角喺入面嘅出現啦。大家隔住個 mon 睇咗好耐啦，係咪啊？咁咧，今日呢2位嘅主角係會由個 mon 度走出嚟㗎，我哋熱烈嘅掌聲，歡迎 Jessica 同古生一齊闖入金鐘海富中心嘅麥當勞現場。大家掌聲係可以嗰啲，你哋尖叫聲係可以繼續。好，我哋歡迎 Jessica 同埋古生啦，能夠喺麥當勞咁近距離同 fans 見面個感受係點嘅咧？係啦，好開心。你而家係怕醜係咪？唔係，我第一件事係其實我都想嚟睇呢個時期㗎。哦，肚餓啦。未入過嚟㗎。哦，即係我都未啊，我都即諗緊8月嘅生日會，不如去到搞選舉。係啦，唔好搞酒店㗎，好悶啊嘛。好啊，喂。朝頭早10點半搞嚟啦。咦？都可以，叫我做參與我同呢度。好啦，咁除咗咧古生咧同埋 Jessica 咧，我哋今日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主角要出現，交俾古生介紹啦。咁啊勁啦，係啦，就係我哋嘅新嘅產品《王者將軍漢堡》。掌聲！哇！大家睇下，見到個盒係紅色嘅，好靚嘅，上面有個結，認唔認得個結啊？認唔認得個結叫咩名啊？黃大結係咪？周大結。就嚟嘅，你我讀錯咗啦。Anyway，咁今次呢個王者將軍漢堡個特別地方係咩咧？當然佢有玉子喺裏面啦，我喺裏面啦，阿豬柳都喺裏面啦。咁另外係仲加咗好惹味嘅香濃燒牛肉醬啊！大家睇到，其實係原煎個汁都喺度，再加埋呢個肉醬，所以係好好味。我啱啱喺後邊食咗一個，係真嘅，食晒。嗱，聽日咧除咗有全新嘅王者將軍漢堡登場之外咧，仲有大家期待咗好耐嘅第2輪嘅全新珍藏卡。我想問第1輪大家有冇儲到？有。第2輪咧大家都期待咗好耐啦，聽日咧就可以換噶啦。但係今日咧，我哋就專登帶咗呢個第2輪嘅珍藏卡嚟，同大家一齊先睹為快㗎。頭先咧，大家係咪我叫大家唔好拆嗰張卡咧？係因為大家咧，我想同大家一齊拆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大家張卡喺度，我揚下張卡俾我 make sure 大家係真係有齊先。係啦，有齊晒㗎啦嘛！我想講你哋都係全港第1批得到呢一張珍藏卡嘅人啦，俾啲掌聲自己先。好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有請古生啦同埋 Jessica 咧，我哋數3聲之後同步一齊拆卡好唔好啊？嚟咯喎！3、2、1。古生可唔可以介紹下你抽到嘅呢一張啊？咪我自己嚟㗎，係啊，你安排得好好啊，係啊，你自己介紹翻自己靚仔啊！咁你哋有冇話呢一輪最中意邊一款咧 ，Jessica？我自己最中意樓梯嘅，我係你真係知嘅樓梯啊！咁古生係咪手上面嗰個都係最中意咧？係啦。唔係，你睇下你幾靚仔。係啦。其實咧，款款都咁靚嘅，呢個時候咧，就梗係要留念影張靚相啦，同4款卡。咁得意好喎。梗係要啦，咁我哋睇下你哋可唔可以每人拎到2張啊？同佢哋打卡先。好，玩一玩呢度啊！中間嘅位置，大家嘅相機各樣都可以嘅喎。大家啱啱拆卡嘅時候，抽唔抽到自己嘅心水咧？如果抽唔到唔緊要嘅，陣間同隔離左右交換，又或者聽日再支持王者將軍漢堡，再有一次抽卡嘅機會㗎。
好啊，又要同大家一齊影一張啦！大家嘅刷卡嗰張卡都可以舉高嘅喎。李生係咪啊？照樣嚟刷耶！好，中間嘅位置，中間。好嚟 ，3、2、1，舉高！大家同卡啦、同古生、同 Jessica 一齊影張相真係好開心啊！嚟多次歡呼聲俾我哋 video 嘅同事影好嘛？1、2、3，耶！好啦，多謝晒古生同埋 Jessica 啦，同埋都要多謝咁多位 fans 對將軍同玉子嘅愛戴嘅。頭先大家入場嘅時候咧，係咪拎住一張紅色嘅紙啊？嗰張號碼紙，大家又可唔可以揚下 show 嚟睇下先？因為呢個號碼牌咧係非常之重要，係一個幸運號碼嚟㗎。而家咧就嚟到今日好刺激緊張嘅戲肉，就係一個有幾刺激啊？想問嚟咯喎，終極大抽獎啊！俾你氣氛我，俾你氣氛我。古生同 Jessica 係會抽20位幸運兒。先抽10位先， OK。氣氛好咧先再加。抽5位先啊，古生，唔好對你咁好。你唔好玩得咁盡，大佬。咁好氣5個嚟嘅。我哋先抽5個先嚇。咁我哋先講下抽出嚟有啲乜嘢先，有啲乜嘢，睇下唔好咁緊張住。咁抽佢緊張啫，唔係你緊張，你講明你啫。你放鬆啲。嗱，抽到嘅朋友仔幸運兒咧，係有機會得到親筆簽名歌詞卡，有機會。即係冇機會嘅，有時候係。嗰個出嚟有時有笑容嗰啲就冇咯，係啦，出嚟有笑容。咁咩為之有笑容咧？好似你今次得咁開心。係啊，好似你咁啊，今日好好心情喎。係啦。好驚我。好啦。好啊，嚟啊嚟啊！除咗抽到名之外咧，仲可以有個小組合照，我哋5個幸運兒為一個單位抽4組啊 ，OK？ 咁啊，有個溫馨提示嘅，出嚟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唔需要帶電話，亦都唔需要用自己電話影，因為我哋有專業嘅攝影師會幫大家影相，同埋會 send 翻俾大家，大家守規矩 OK？ 好，咁啊嚟啦，好嘛？我哋先係顧生抽5個，跟住到 Jessica 抽，我哋咁樣慢慢嚟，好唔好？好，嚟啦喎！第一輪嘅幸運兒號碼係顧生，喂，你抽咁多張出嚟嘅？一次都抽埋，係啊係啊！哇，你咁勁，你抽到5張，4張啫。做咩？有啲賭神啊！有啲賭神一抽就抽5張咁犀利嘅。26、26、26，可以出嚟啦！出得嚟，可以出嚟㗎啦！26、36、83、83，大家可以出嚟啦！好，可以出嚟啦54。 54。好。最後特別個號碼係83。而家可以出到嚟啦！我哋分3咧，我哋唔好用自己電話影 ，OK？ 係啦，我哋會有我哋嘅攝影師，到時會 send 翻俾大家嘅。大家繼續期待啦，因為仲有幾組㗎。我哋都想先。好，我哋一齊望住中間攝影師。好，大家望呢度嚇。好 ，OK， 我哋俾啲掌聲啲，各位幸運兒好唔好？恭喜晒，恭喜晒！係，我哋就可以翻返自己嘅位置啦。好動。握手同傾偈呢個環節好嘅喎。送嘅，好，太開心啦，大家。好 ，thank you 晒。好，佢講唔簽，嚟，我要抽多5個。係啊，因為咧而家咧Jessica咧就會再簽多嚟話5位幸運兒嘅。好，我哋抽啦！大家嗌下自己嘅 number 啦。31可以出嚟啦。49、38，咦頭先未有38頭先應該係冇83，好，仲有2位。16，我小學你哋出嚟啦喎，爭取時間啦喎。小學嗰陣時我班21，大家出嚟啦，嚟到台中間嘅位置，鼓生，我哋要影相啦。
影相啦，到第2輪啦，因為Jessica已經抽咗個位啦。好，佢我呢邊近少少啊，係啦，好。係，等先，點解得3位嘅？啊，仲有幾多號啊？等先啊，慢慢嚟，慢慢嚟。49，係有，呢度。係啦，好，應該仲有1位。嗱，31、49、38、16同21啊嚇。好啦，咁唔緊要，抽多個，哇！我哋可以抽多一個啊。係咪去咗洗手間？有冇101，可以出嚟啦。有冇？快啲啦，要出嚟啦。好啦，3聲冇就算啦，1、2、2，你係咪101啊？出到嚟啦，咁可以成為呢一組嘅幸運兒啦！大家一齊望中間嘅位置，攝影師嘅位置啊！好，簽名嗰張卡先嘛。好，大家可以攞翻張卡出嚟。好啦，佢哋有啊？仲未有張簽名卡係咪咧？有啦。好，全部望中間嘅位置。好，大家望呢邊啊，可以埋少少。OK， 望呢度，3、2、1，嚟多張3、2、1。OK，好，咁又請你哋翻埋位置啦。古生又要再抽多5個啦，抽多5個幸運兒，仲有10個到啦。係啦。古生係咩咧？咩 number 咧？大家都嗌下自己 number 先。其實抽獎嘅咧就好呆板嘅啫。係啊，比如咧，我見啲咩，我中意讀咩就係我話事嘅。其實係嘅。知道睇到。收到中一個數字，古生。係咪已經咁讀㗎啦？佢應該都係。哇！呢個一定要。對唔住，我呢個一定要讀過先。1號啊。1號，幸運兒1號，請出嚟。1號嘅幸運兒喺呢度。好，第2個。你唔好以為戴住太陽眼鏡睇唔到你會喐。我都知道好啦。好，sorry。好啦，114號啦。哇！真係啊！大家真係覺得到古生嘅星來㗎啦。係啊，嗱。蘇同埋啦，佢開始會入嚟啦，佢開始見到咩就讀咩㗎啦。係啦，但係可能做馬呢個做得足啲啊嘛。3字路。好，係咪仲有幾多個？仲有2個。即係咩？淨揀女人唔揀男人嘅，係因為古生嚇，我為啲男士都爭取下先。你留喺你嗰度 ，Jessica。OK，係啊。65號。好聽話，你真係識得揀個男仔。哇！你部機啊，邊度啊？好，最後一個啦，呢度最後一個啦，古生。67號。係咪每人都攞咗個7個簽名卡啦？係啦，真係啱啱嘅，Jessica嘅，係啦。好，望住中間攝影師嘅位置。好，大家 show 張卡一齊望住呢度。show 張卡先啦，抽個簽名咁開心。嚟多張笑容嘅 B2，OK， 好，大家俾啲掌聲，video 嚟一個。video 嚟多。我哋望住 video 嘅同事，咁可能要俾少少聲音啦。1、2、3，耶！最後一組咯喎，好，請你哋可以翻返自己嘅座位度先，麻煩晒。我都係佢嚟抽嘅，係 Jessica 嘅5位最後幸運兒，我哋係有我唔做佢做嘅，我哋抽，我驚一陣間好似嚇，好46號，121，我第一架。
得㗎。加碼係抽幾多獎啊？係唔使驚，就要拎出。其實古生我係冇驚過，你開咗頭你自己加，你想加咩啊？冇，當然我當然俾錢出嚟抽啦。下次總有機會嘅。好啦，咁我有個好消息咧，想同大家講啦，你哋好中意嘅《無時空之戀》嘅 MV 出咗短2個星期，已經突破咗210萬嘅標數。好多謝大家嘅報呢一個嘅 MV 啊！咁咧咁難得加碼啊嘛，係咪加碼？我有個大膽嘅想法，古生同 Jessica。一齊唱喎，有邊個即係熟讀晒歌詞，即係連歌詞卡都唔使睇嘅？我驚佢哋熟過我。唔緊要嘅，我哋一陣間咧會播住個 MV，一齊睇 MV，一齊唱，咁我哋可以睇住啲歌詞。你呢個樣好似係，好似冇，頭先我同你夾咗咧，就係分享下我哋拍嘅嗰個頭先嗰個，你完全呢 part 係冇咗嘅。因為咧古生咧就話。啲花絮啊，變喺度先拍 MV 嘅時候有啲感想咧，就佢後邊翻屋企諗，又有想同大家補充一下。我冇翻屋企諗。佢係即時諗嘅，佢係即時諗，屋企都冇翻嘅佢係。咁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可唔可以講多啲嗰陣時拍攝嘅花絮咧？嗱，交翻俾你啦。其實我街俾你聽我咁樣，而家調翻轉你，我知可唔可以上到轉？嚟啊！喂而家見到新呢個咧，見到喺 lift 度，我同阿峰啊同阿Jessica喺度食薯條嗰陣，其實阿導演當其時咧就真係我兩個喺度食緊嘢，咁阿峰就其實好尷尬嘅。咁跟住咧，唔知點解咧，我哋就我哋覺得不如咁咯，你入咗嚟，我哋就後邊餵薯條俾佢食嘅係。咁呢個咧，其實你問我係，即係大家睇完第一次嘅片之後，大家講得多，咁我覺得咁叫有趣啲係。咁就而家變咗，而家出嚟嘅版本就係呢個版本啦。你當其時咩感受啊？好啦，知道啦，你當時咧就真係咁樣嘅，係啦，冇錯啦。我哋係好似一 take 都基本上 take 咗一 take 已經好開心 ，take 多一 take 就已經收工。第二 take 我哋拍緊嗰時，佢哋出邊咧現場拍緊手掌啊。係啦，因為我哋唔使排嘅，唔知點解我哋3個你一埋位就得啦做。個感覺出嚟好好嘅，好啦，完啦，到你。掌聲先咯。好，俾翻我，俾翻我。唱嘅時候就即係唱得好啲啦，同埋我希望係大聲啲嘅，因為我知道古生同 Jessica 係怕醜嘅，咁所以大家咧就用歌聲蓋過佢哋，好唔好先？熱情有冇？有。咁我哋咧準備好靚聲，我哋1、2、3就標成嚟咯喎。古生出成頭 ready 啦嘛，你聽講我哋唔使攞咪唱㗎嘛？你中意做咩嘢啫？嚟啊！係啊！你聽我講，如果你係唱得真係合唱啊，我哋一齊唱啊！個氣氛夠咧，我哋同大家一齊唱好唔好？好。佢食咗咩？我冇食過咩啊！我就食咗呢個，我好黃嘅。你呢度咧，你睇唔到歌詞㗎。佢就食到嚟將軍好唔好？好，1、2、3，唔音樂。我哋會播住個 MV 同大家一齊。點解所有都要睇我唱咁樣？真係。準備記住要入歌喎 ，OK？咁大家除咗相機、歌聲都要 ready，OK？ 哇，好有型！你行開啦！我知啊，我諗住揾隻長佬嚟。哇，好緊張啊！我睇你哋好緊張啊！佢唔緊張，我緊張，我點算？你唱先㗎，你出嚟。好，嚟啦！一齊唱啊 ！Sorry。聽唔到呢邊。咁你唔使唱。再大聲啲。為何你會令別人淪為普通？明明
心，猶如愛咗百萬人，收到一吻，終於靈魂站在眼前，不見何居，竟這樣近，就會與你開下好咗你先講啦。往這生，無時空的愛戀，將千與幾世再上演，人潮中再遇上一出經典，展開了相片，無時空的愛戀，曾和你萬年前遇見，想見的人，天會安排神奇一天，快樂，突然現身身邊。掌聲俾自己同埋好聲同 Jessica。你知唔知呢首歌最緊要係咩啊？就係王者將軍漢堡。好聲，覺得大家呢個大合唱 O 唔 OK 先？唱唱下變咗我嘅咁我 OK， 你有咩睇法啊？再唱啊！你唱一次，你唱一次。啊！我孤獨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啦！而家咧都嚟到 party 嘅尾聲啊！呢個時候咁開心，梗係影張大合照啦！而家咧工作人員咧知道後邊啲朋友仔可能想再近啲，佢哋會安排嘅。咁本身同 Jessica 可以先休息先，等大家可以近距離啲影呢張相，你哋可以坐一坐先。其他嘅朋友仔咧可以因應工作人員嘅指示咧，可以行前啲嘅。係啦，可以慢慢企近少少。大家咧可以攞埋你哋手上面嘅小卡啊、線啊各樣嘅少少嘅應援咧，可以攞埋出嚟一齊影相㗎。係啦，大家好乖嘅，跟住指示啦，攞住應援物啦，可以行出嚟影相嘅。去翻後面嘅。係啦，大家攞住慢慢嗱，我哋要快啲去到工作人員帶領嘅位置先可以快啲影到呢張大合照啊！好，慢慢慢慢，係啦。嗱，大家要守規矩，影呢張合照。嗱，聽住工作人員嘅指示啦。如果唔係咧，就影唔到張合照㗎啦。睇翻前面攤，睇翻前面攤。